佢全身嘅全部係呢啲大啊！人哋話就係雞關餐啊，雞骨啊，關嘢啦，大拉佢嘅啦，加人買啲衫，你睇下嘅嘢啦，衫你就買啲加你個雞人拉埋佢親，咁擺嚟冇乜啫，哎呀！一條頸巾有份男嘅上家就上間，幾鬼你頸巾就唔可以收，係咯，搞咁多嘢，開咗啦，就我話老人呢度。呢個可以見到啊，一個月嘅，嗰啲地好多個地盤啊嗰度。係啊，我哋成日坐喺度睇海灘。係啊，嗰年以前。咪宿舍咯，而家人咩宿舍啊？嗰年呢個咩啊？轉學火油機啊！一就算買咗都賣啊！冇人買啊！政府點啊？買咗唔使賣啊？係嘛？公務員喺度住嘅。人哋啲攞咩啊？攞現金啊，大佬！知啊，佢啊。攞現金供下我嘅，起碼有10唔供嘅，我走人。咪俾你臨時用住咯。係啊。覺得而家嗰啲簡住屋賣咯，2、3年，因為你投唔到錢，個地盤你都起唔到。而家你有樓喺度啊，想賣啊，你面面賣得好少。又要爭過又要再積。沙田啊，呢度轉車啊，嗰啲要問人啊。我放咗行到去抽筋啊，你會而家個正馬路係咯，以前呢就行馬幾單嚟嘅。我都係想而家啲衫好平，當乜嘢插晒竹嘅。乜嘢衫皮？你佢石金咪做呢度咯，俾佢做咗20幾30年。八大元老都喺晒嗰度個咯，喺晒啲寒山。嗰陣時就叫嘅咯。嗰陣時就整出山卡啦。買攬啲錢啊！家下做咩嘢？繩啊嘛。呢度係淺灘海嚟㗎嘛，睇晒佢，離近山邊嗰少少，先至係。喺街邊嗰度有食啦，當然有得食沙田有得食，我都有得食。我想問你搭8號 A，你架車你個總站喺8號 A 咩？應該唔係㗎。唔係啊，係總站啊，我哋嗰8號 A 喎，好近嘅啫，好似。講真啊，食
乜往時我都有嚟㗎，3,000年嚟住，咁啊當埋啊真係。我係衰咗條尾嘅，真係嘅。而家華叔仲92歲喎，係咯，咁滯喎，我仲真係認性先啊！我要企一陣㗎。我嚟先至係呢啲飲茶㗎，唔係咯，話飲啲啊。個因我嚟嚇？1:1都好多。係啊，不過冇所謂啫。哎呀，仲好笑啊！就去呢個街市嘅，係啊，嗰個嘢一個波籃啊。